感受是永遠，熱吻的花，一生記住。我同你檢查過晒㗎啦，你心肺冚唪唥冇事，唔需要住院啦。我手跟牙刷帶齊嚟㗎啦，仲有驗尿啊、驗血啊、驗其他啲嘢咧。驗嗰啲嘢唔需要留院嘅，我都唔明你嘅，有咁大間屋都唔住，貪呢度藥水味好聞咩？你都話唔明啦，我費事同你解釋啊嚇。你中意我都冇辦法㗎，你係我哋嘅總理事，想唔收你都唔得㗎。我唔係咁嘅意思，咁我想對住你咁得啦。我又唔係女人。Uncle， 係阿爸，家叔，先。阿豪啊，你老豆係都要留喺度喎。阿爸，你冇嘢啊嘛？我冇嘢，有嘢都俾你激嘅啫。你兩仔爺慢慢傾下啦，嚇。唔該晒你啊。老爺喺醫院要全身檢查，又要驗尿驗血，又要照 X 光啦。啱㗎啦，上次車嗰到而家都1年啦。咁1年檢查一次都好正常啫。如果阿爸中意住嘅，咪住多幾日咯。咁如果覺得呢度啲嘢唔好食嘅，你翻屋企叫阿珍姐。得啦，呢度有餐廳，不過我肚餓咧，我去餐廳食啊！我又唔係病到唔喐得，我自己搞掂。得啦，你唔使理我嚇。生叔啊，你落車等我。係先。爸，我知你仲嬲我賣咗庇護工場俾人哋，但係嗰度咁舊，都好應該拆啦。況且嗰度附近啊，全部都起晒啲新型屋邨啊、新型商業大廈咁。香港地啊，而家要追上經濟發展，全部都要講城市規劃，嗰度係時候拆㗎啦。你識乜嘢？有啲嘢係錢買唔到㗎。爸，我哋租咗俾佢啊，做庇護工場都20幾年啦，佢哋乜都賺翻晒嚟啦。更何況我同發展商已經簽咗合同，點推都推唔甩㗎啦。我夠20幾年前承諾嘅人啊，我更加冇得推啦。就係因為口頭承諾，咁先容易推啊。人哋告我一樣告得入㗎。爸，但係算啦，總之我呢世人嘅名譽同口齒咧，俾你丟清係啦。爸，而家係我負責，我出面啊，完全唔關你事啊。哦，所以你係自把自為，唔當我係老豆啦。我就係因為我當你係老豆，我先預早話聲你聽。如果係咁，你要堅持落去，咁找到我哋兩仔爺要上法庭，咁有咩為啫？我趕時間啦，我唔同你傾啦。老爺，你而家想去邊度啊？你車我去庇護工場。係老爺。你兩個快啲咯喎！呢度。伯伯，你嚟揾工作啊？哦，唔係。我認得你啊！你係邊個？你喺差館咧，嗰個衰人咧打我媽媽啦，好惡咁鬧我啦，然後咧你嚟到咧，你話好惡咁鬧翻佢啦，你唔記得咗啦咩？我媽媽話嗰個衰人咧係你啲親戚嚟㗎，佢咁衰咧，你要小心佢喎。伯伯，你係老人家嚟㗎喎，你喺屋企咁耐啊，好辛苦㗎，你一過嚟啊，我俾張凳你坐下啦，你過嚟坐啦，伯伯，慢慢坐啦，唔該。等我幫你執翻佢啦。哎呀，伯伯，你啲拐杖好吉手㗎，爛咗啦，等我幫你整翻佢啦。得啦，伯伯，而家唔得手啦，唔該。點解你啲拐杖咧爛咗，你都唔抌咗佢嘅？唔係爛，係裂咗少少。我媽媽話啲人咧啲嘢用舊咗都唔捨得抌嗰啲人咧係好人嚟㗎，可以放心同佢做朋友㗎。我要趕住做嘢㗎。
快啲做嘢啦，唔怪得我哋工場執笠啦。我哋要做快啲，做好啲啊！等啲人知道我哋乖，先至唔收呢笪地噶。知道，唔好講嘢啦，一路講嘢一路做嘢咧，做得好慢噶。哦。老爺，而家去邊度啊？間工場打理得幾好啊，又乾淨又企理，啲工人又咁開心，仲好新淨，唔使拆啊！老爺，如果拆咗就可惜。哇！咁做啊，仲有一張啊！秋啊，你幫幫佢手啊！係老爺。哦，該晒啦。死啦！架車走咗添，趕住用。係啊，你唔落去咧，嗰啲客人冇得差用噶啦。咁你自己送去邊啊？我知㗎。咁好啦，咁我同你送去啦。啊，唔該晒啦，爸爸。你跌親啊？我唔係啊，我冇跌親啊。唔該晒喎，爸爸。哇！你架車好大好靚啊！啊，原來你架車仲有冷氣㗎。我諗天熱嗰陣時坐啲冷氣車咧，一定好舒服㗎啦。你未坐過冷氣車咩？我哋庇護工場歐 Sir 咧，本來話要買啲冷氣嘅小巴俾啲工友坐噶，不過而家工場都就嚟拆啦，我諗歐 Sir 唔會買噶啦。啊，對唔住喎，我仲話俾你聽，我叫做肥貓，我未請教。你叫我伯伯得啦。啊，你有咁大架車咧，我叫你就有錢伯伯啦。是但啦。你喺度做咗幾耐啊？我做咗幾個月噶啦。開心噶，工場咧有好多工友一齊做嘢，好開心噶，又有錢賺咧，好開心噶。係啦係啦，喺呢度啦。唔該晒啊，伯伯。有幾多錢㗎？哦，唔使啦，唔使啦。啊，你載我嚟，你唔收錢，你咁笨嘅？咁你正話同我整拐杖，你都冇收我錢啊，係咪？得噶啦，得噶啦。好，唔該晒咯，拜拜咯，拜拜。拜拜啦，伯伯。啊，叔叔啊，佢哋留咗一箱刀叉俾你喎。哦，唔該晒肥仔。唔該唔該啊，拜拜。拜拜啦。啊，伯伯，你嚟做乜嘢啊？我嚟睇你搞唔搞得掂啫。我搞掂咗噶啦，唔該晒啊。伯伯你想食嘢啊？你請我嚟唔收錢啦，我請你食嘢。嚟啦，我有錢噶，嚟啦。有錢伯伯，我哋坐呢度啦。哇！喂，你食乜嘢啊？咁多嘢嘅？有炸雞髀啦，炸雞翼啦，炸薯條啦，仲有汽水添喎。我以前都好中意食炸雞翼、炸雞髀同埋薯條，尤其飲汽水添啊。係咩？係啊。咁我哋兩份飲啦。唔使啦。你驚食我啲口水咩啊？唔緊要啦，你飲先咪得咯。唔係，醫生話咧，我唔可以食油炸嘢，同埋飲汽水我都唔得啊，太甜啊。咁你要聽醫生話啦，你唔好問我攞啊，我唔會俾你食啊。伯伯，你食嗰啲乜嘢嚟㗎？排骨飯啦。你小心啲骨頭啊，會啃親個喎。得得。伯伯食飯。伯伯你唔好食住啦，你仲未叫我食飯喎。肥貓食飯。乖啦，食飯啦。好食啊！食飯好好食噃。你知唔知啊？我好耐啊冇嚟呢啲地方食嘢啦。係咩？點解啊？
我屋企人唔肯俾我嚟呢度噶。咁你下次叫我啊，我帶你嚟咪得啦。好啊。呢度啦，呢度啦，呢度係我屋企嚟㗎。到咗啦，可以落車啦。啊，唔該晒啊！啊，你請我翻屋企咁好心啦，我請你食棉花糖。啊，我請你成班食晒佢啦。不過唔好咁快食晒喎。拜拜啦，拜拜，拜拜。唔該晒。拜拜啦，拜拜啦，小爸爸。拜拜。肥貓，啊，媽媽，邊個送你翻嚟啊？我咪有錢爸爸咯。你唔識人，你坐人哋嘅車。識㗎，你見過佢㗎啦。你喺差館啦，佢一嚟咧就鬧嗰個衰人周先生，咪有錢爸爸咯。係佢？係佢啊！老爺飲茶。頭先庇護工場有位歐先生嚟揾你喎。佢有咩講啊？佢話有嘢同你商量啊。揾我都冇用啦。真啊？啊？如果佢下次嚟揾我咧，你話我唔喺屋企啦？哦。係咧，老爺，今日你翻唔翻醫院啊？唔翻啦，聽日先翻。啊。少爺，爸，翻嚟啦。係啊，咁夜嘅？啱啱頭先公司開會，開到而家咯。係啦，食得飯未啊？食咗啦，你咧？我頭先開會嘅時候食咗件三文治咯。食三文治點得㗎？叫阿珍姐煮啲飯俾你食啦。唔使啦，食咗咪得咯。係啦，爸，有樣嘢我想話俾你聽。今日表姐夫俾 ICAC 請咗翻飲咖啡。點解？我去舉報佢。我一早就發覺佢呃公司啲錢，而家我揾夠足夠證據，我咪舉報佢。嗰個係你表姐夫嚟㗎，你咁做我點向你姨丈交代？點向你表姐交代呢？阿爸，而家係佢點樣向我哋交代先啱啊？咁你話翻俾我聽，等我處理咪得咯？我一早就同你講過，係你唔理啫嘛。嗰個係自己人嚟㗎。爸，就係因為佢係自己人，所以我哋先唔能夠偏私啊！我知你嘅心裏邊好嬲，因為你細個嗰陣，我應承我哋好多嘢，我冇做到。例如你12歲嗰年，我應承帶你去美國迪士尼樂園玩，結果我冇帶你去。你中學畢業嗰陣，我應承參加你嘅畢業典禮，但係我要簽合同，我趕唔切去，所以你一直懷恨在心。我而家反對嘅嘢，你偏偏要做。爸，你錯啦！你係，我以前細個真係好嬲你，好嬲你。但係而家我大個，我冇將呢啲嘢擺心度，已經好耐好耐啦。爸，你將成盤生意交俾我打理，我開始明白到做生意係要分秒必爭，時間就即係金錢。冇錯，做生意的確要講信用，但係管理人事亦都要講原則。對付周柱石呢啲咁嘅人，一定要公事公辦，絕對唔可以徇私。我今日嚟話俾你聽，係你可能有機會出庭作證。已經好夜，我唔阻你有事。點解你哋坐晒喺度唔做嘢㗎？
要勤勤力力先至得㗎。我就嚟執笠喎，咁勤力做乜嘢喎？係咪啊？係啊！唔做嘢咧，咪冇錢賺咯。我要做嘢賺錢養媽媽㗎。你做晒佢咯。唔好咁樣啦，我哋一齊做啦，好唔好啫？嚇！我得噶啦。盡量清晒貨佢。哦。你哋做咩啊？點解個個停晒手唔做，淨係得肥貓一個做嘅？嚇？佢哋話咧，工場就嚟執笠喎，咁勤力都冇用喎。大家知道，執笠係工場嘅事，做嘢咧係你哋份內嘅事啊嘛。你哋應該咧俾心機做，做到最後一日為止至啱㗎，知唔知道？係啦，做嘢應該勤力做啊嘛。啊，係咯，阿肥媽講得啱啦，嚇，繼續開工啦，知唔知啊？大家好，康姑娘，去完旅行翻嚟啦。阿 Sir，我買咗禮物俾佢哋添啊。咁都好嘅，而家士氣低落啊，鼓勵下佢哋都啱嘅。康姑娘翻嚟啦，康妮姐姐，肥貓，有冇掛住我啊？有啊，好掛住你啊！我買份最大份嘅俾你啊，你睇下。哦，多謝姐姐。你都有啊，多謝康姑娘。仲有你啊。多謝康姑娘。我呢份冇聲嘅，你嗰啲有冇聲㗎？冇喎。你估下乜嘢嚟㗎？拆開睇啊！啊！唔係嘛？呢度真係要拆啊！係啊。如果呢度拆咗，佢哋好慘㗎喎。咁佢哋會送去邊啊？我而家至頭痛緊啊！邊間庇護工場有位，我咪送佢哋去咯。最怕到時僧多粥少嘅，咁多人真係好難分配。冇其他方法㗎啦咩？我記得咧，以前呢度嘅文院長同我講過嘅，話呢度嘅業主董浩田咧同文院長有咗口頭上協議，可以俾我哋永久租用噶嘛。點知咧，佢個仔打電話俾我，話即刻要收回呢笪地，咁點啫？咁會唔會成件事唔關董浩田事，係佢仔主意咋？所以我為咗了解件事，走去探探董生啦。點知去到我屋企，佢又唔喺度。不如我同你一齊揾佢啊！好啊，康妮姐姐，大家叫我出嚟做代表咧，多謝你嗰啲禮物喎。唔使客氣，肥媽，你快翻去做嘢啦，姐姐要走啦。哦，姐姐，你翻屋企啦？唔係啊，我同歐 Sir 試下揾下呢個業主，睇到可唔可以唔拆啦。好啊，我又去啊。肥媽，你去做咩啊？保護庇護工場咧，肥貓都有責任噶嘛，係咪啫？嚇？係啊。係咪啫？嚇？咁我攞翻件衫先啦。哦。唉，佢又唔喺房度，究竟去咗邊？不如我哋真係揾下佢啦。咁都好，我哋分頭去揾啦嚇。歐 Sir，不如你翻房等佢啦，咪有兩頭破仔唔見佢啊。係咁話啦，好啦。好。啊，肥媽，你話樓下消防處問，我真係揾下佢。啊。你知唔知消防處喺邊啊？咧個好大個玻璃窗嗰度啊嘛。係啊，佢叫董浩田喎。董浩田。個名都唔好聽㗎。有爸爸，點解你喺度㗎？我嚟揾人咯。點解你又會喺度嘅？我喺度檢查身體啊嘛，啱啱照完 X 光。哦，你揾邊個啊？我揾個人咧，佢叫做仲好甜啊。仲好甜啊！咧本來咧佢叫做董浩田㗎，我就叫佢仲好甜咁樣啦。你識佢嘅咩？你揾佢做咩啊？嗰個係衰人嚟㗎，我揾到佢咧，我要打佢啊！點解你要打佢啊？佢咧，佢要收翻庇護工場喎，佢冇咗庇護工場咧，啲工友就冇嘢做㗎啦，冇嘢做就好慘㗎啦嘛，係咪？爸爸，我唔同你傾偈啦，我趕住去揾佢啊！肥媽啊！嗱，你聽爸爸講啊，你見到佢咧都唔可以打人㗎，知唔知啊？警察叔叔會拉你坐監㗎，打人唔啱㗎，知唔知啊？爸爸，你唔使驚喎，我唔會真係打佢㗎，我嚇下佢啫嘛，等佢唔好收翻庇護工場啦。你唔好話俾人知啊，我淨係話俾你知㗎咋啊！哦，有電梯嚟。係啦，503個病人啱啱做完手術，你跟緊啲喎。得啦。肥媽，你認唔認得我啊？
我認得啦，你係黃姑娘啊嘛？係啊，你嚟睇病啊？唔係喎，我陪工場嗰個歐主任咧，同埋 Connie 姐姐嚟揾人啊。哦。黃姑娘，點解你咧又會喺呢度嘅？我調咗嚟呢度啊嘛，我而家喺呢度翻工噶啦。哦，係咩？係啦，你媽媽好啊嘛？哦，唔好喎。吓？點解啊？係咪佢隻眼又唔妥啊？唔係，我媽媽咧就俾人炒咗魷魚啦，我咧就嚟冇嘢做，咁咪唔好咯。哦，係咩？黃姑娘飲杯茶啦。哎呀，乖啦，肥貓。唔使啊，係啊。黃姑娘啊，真係唔敢當啊，仲要你嚟探我，應該我去拜訪你先啱噶嘛。有咩分別啫？我撞到肥貓啊，是知你冇嘢做咋。係啊，咁你有咩打算啊？冇咩打算，我諗住再過多1個禮拜揾唔到嘢做咧，咁我帶肥貓翻長洲咯。媽媽你講大話喎，你話唔翻長洲嘅？係咯，點解你唔嚟揾我？等我幫你諗下辦法啫。仲點好意思滾搞你啊？況且你又轉咗醫院啦，係嘛？哦，你一問就知我調咗去邊噶啦。係啊，我都知道黃姑娘做咗去邊間醫院㗎，我去揾你啊。係咧，肥貓真係叻啦。你唔好去搞住人啊，真啊！哎呀，係啦，我哋醫院咧有份阿嬸嘅雜工，唔知你有冇興趣去試下咧？好，梗係好啦。唔知我做唔做得嚟啊？真啊！哦，好易啫，眼見功夫啫嘛。不過咁要輪班噶喎。冇問題。哎呀，黃姑娘，我真係唔知點樣多謝你先係啊！唔好咁客氣啦，你見成份工先多謝我啦。好，好啊，媽媽有工作咧，咁我哋就唔使翻長洲啦嚇。係啦，唔翻住啦嚇。唔翻住都好喎嚇，黃姑娘嚇。係啊，好啊，好驚翻長洲。媽媽喺醫院翻工要輪班噶，你自己照顧自己吓。我翻唔到嚟食飯噶啦，夠鐘你就自己瞓咯噃。不如我嚟醫院陪你啊，好唔好啫？我攞嘢嚟俾你食啊！千祈唔好啊，俾人鬧噶。工廠嗰個衰人咧，石先生又去咗醫院嗰度做嘢咩？唔係，哎呀，醫院咁遠啊，你邊度識嚟啊？我嚟過個嘛，我識噶，我陣間嚟啦嚇。呀，你千祈唔好嚟啊吓，唔好嚟。喂，肥貓。點解嘅啊？阿容姐啊，啱啦！我個仔啊，一陣間可能嚟揾我啊，佢有少少弱智㗎，我怕佢周圍咁撞，我想喺度等下佢。嗱，盼當你幫我睇住下先嚇。好，我知啊。唔該你。好。媽媽，真係嚟咗，我叫你唔好嚟噶嘛，你嚟做咩咧？我話咗俾你聽，我嚟今晚，你聽唔到咩？我攞嘢嚟俾你食㗎。醫院有嘢食㗎，而且食嘢咧有時間限制㗎，你估隨時可以食嘅咩？咁到你可以食嘢嗰時，你食咪得啦。如果俾人見到啊，人哋會鬧我㗎嘛。你係咪想啊，媽媽俾人炒魷魚，你係安樂啊嗱？呢度醫院嚟㗎嘛，如果俾人見到咧，你咪就係話我個仔咧肥貓啊，佢病咗，而家變咗病貓啦，佢嚟睇醫生咁咪得啦。我真係俾你激死啊！真係。嗱好啦，你喺呢度等我啊嚇，唔好周圍咁行。你坐嗰度。唔好騷擾人啊嚇。慢慢去做嘢啦嚇。你記得要食嘢喎，唔係會餓死你個喎。私生豐富，咩好事啊？關事嚟㗎，先開啲嘅。有冇聽醫生話？有冇照佢食藥啊？有冇照你啊？我叫肥貓咪請假。走啦仔。點解唔講俾人聽嘅？佢冇名㗎咩？喂，食㗎啦？唔食啊，唔想食啊！唔使話俾醫生知㗎。喂，
你做乜嘢啊？點解你病你唔食藥㗎？關你咩事啫？關你咩事啫？我喺電視見過啦，呢啲公仔好得意㗎，擺個手喺裏邊咧，咁樣讚你講嘢，好好玩㗎。可唔可以借俾我玩下㗎？借俾你玩都得，但係你陪我玩㗎喎。好啊，我陪你玩啦，識唔識玩㗎？我識玩㗎嗱，我擺個手指喺裏邊咧，嗱咁樣扮講嘢咪得啦，係咪？喂，肥佬，你叫咩名啊？我叫做肥貓啊，未請教啊。我叫維維啊。維維哥哥你好啊。喂。啊？你都係 B 㗎？係啊，我低地㗎。咁佢真係白痴？我唔係白痴，白痴咧就唔識諗嘢㗎。我係弱智啊，弱智咧就唔係好識諗嘢，係唔同㗎。我哋係咪繼續玩啊？好啊。咁輪到我問你個咯喎。係啊。點解你咧？你病你又唔食藥嘅？啲藥好苦㗎。唔係喎，我細個嗰時我病咧，我都食藥㗎喎，但係我又唔覺得啲藥好苦㗎喎。啲藥好大粒，好難食，啃死你㗎。咁樣你唔使驚㗎嘛，你將嗰啲藥丸咧，咁樣揼碎咗佢咧，咁連埋啲水一沖咁就食得㗎啦。咁你幫我揼碎佢啊？好啊，yes madam。你傻嘅咩？我係你阿 Sir 啊，你應該叫 Yes Sir 啊。係 Yes Sir。我幫你揼碎佢啦。你擺喺口裏邊咧，你一飲水落去咧就會沖走晒㗎啦。大啖啲飲喎，係咪啊？沖走晒啦。係喎，肥貓。咁樣就好容易食㗎啦嘛。貓啊！你喺呢度啊，阻住姑娘做嘢，真係嚟鬧你啊！快啲翻出嚟。唔係喎，我叫阿維維食藥啫喎。嗱，聽話，快啲出嚟。肥貓。拜拜。拜拜。張學偉，頭先護士姐姐話你唔肯食藥喎。我食咗啦，你唔信睇下？係喎，呢隻肥貓係幾好嘢喎。爸爸，你快啲食飯啦！你食完飯就輪到我哋食㗎啦。食飯啦吓？爸爸，我哋食飯啦。做咩個蛋冇咗蛋黃㗎？我喺醫院咧，聽到啲姑娘咧同嗰啲病人講話，你哋咧年紀大咧，食雞蛋咧就唔好食咁多雞蛋黃喎，食雞蛋白就得，食雞蛋白就有益嘅，食蛋黃就唔得，啲蛋黃咧好純㗎，冇益㗎咁樣㗎。膽固醇係嘛？係啊，食得嗰啲膽固醇多咧就冇益㗎。咁個蛋黃咧，你掉咗啦？唔係掉咗㗎，係我食咗㗎。我咁後生食多啲都唔怕啦，係咪？唔怕㗎。嗱，我哋呢輩人咧，個個想法咧都以為養兒待老啦，積谷防饑啊嘛。咁所以後生嘅時候就搏命去揾錢，養大佢哋啦。唉，點知道咧？佢哋大咗之後，個個都話去移民喎。呢個又去加拿大，嗰個啊去嗰個咩美國喎。傻爸爸，你飲杯茶先啦。小心啊，好熱㗎喎。你慢慢講啦嚇。咁啊，剩低我個恩，梗係嫌我阻定啦，叫我入老人院喎。我點肯入老人院得㗎？我寧願喺呢度病死過好過咯。傻爸爸，你唔好咁嬲咯。佢哋會知錯㗎啦。不過第日佢哋翻嚟同你認錯咧，你要原諒佢哋喎。原乜鬼嘢諒我都唔知有冇機會啦。傻爸爸，你唔好嬲嚇，你休息一陣間先啦。喂，肥媽。急啊！急啊！等我幫你手啦。哎呀，唔怕啦。使唔使我幫你除褲啊？係啦。嗱，喺呢度啊。
唔可以埋嚟㗎，傻伯伯屙緊尿啊！咁你同我俾佢啦，肥媽。哦，傻伯伯你屙完尿先至食藥啦。未啊，未屙完啦。唔好望過嚟啊！打我裝飯啦，咪奶我唔可以裝飯㗎。點解？醫院嗰啲姑娘話咧，食飯啦，唔好食咁飽啊，要分開食啊，咁樣咧就會容易消化啦，容易吸收啦。所以咧，我而家食住2碗飯先，一陣間咧1個鐘頭之後咧，再煮2碗飯食咪得啦。我冇你咁得閒啊！你唔得閒，我自己煮咪得啦。話唔定幾時翻啊佢，咁麻煩你，佢一翻嚟咧，你話俾佢聽，庇護工場歐 Sir 揾過佢，咁就得噶啦。唔該晒你喎，又唔喺度啦。咁啊係，越嚟越覺得咧，佢好似想避開我哋咁啫。有乜辦法得啦？弊在只係口頭上應承，又唔係白紙黑字，點咬得贏人呢？唔係喎，口頭應承都係一種承諾嚟嘅喎。我話最緊要就揾到同佢交涉過人。文院長，呢嗰張床位有文生噶啦。好，唔該晒你喎。慢慢啦，唔該。文院長，你認得我啊？我係庇護工場嘅歐 Sir 啊。認得，阿歐啊嘛。係啊，我同你介紹下，呢位係康姑娘，係社工嚟嘅，佢好幫我哋庇護工場啲人嘅。康姑娘，文院長。不過我嚟話俾你聽，文院長啊，庇護工場冇得做啦，舊業主要收翻笪地喎。係咩？不過我記得你曾經同我講過，嗰個舊業主董浩田應承過你，我笪地咧永久租俾我哋用㗎，係咪啊？係啊。咁所以今次我哋嚟就想請你出院，同董浩田傾又好，同佢個仔傾又好，希望你做個證，幫下啲弱智人士啊。好唔好啊？好啊。咁我出去同佢辦手續啊。好啊。文院長，換件衫一齊去咧。好啊。係噶啦，請問知唔知董生個辦事處喺邊度？哦，董生啊，呢度直入第2間房啊。好啊，唔該你。但係呢度係邊度嚟㗎？呢度就係董浩田嘅針織廠啊嘛。而家我帶你去見咧董浩田個仔董世豪先生啦。唔係去庇護工場咩？你想翻去嗰度睇下？好啊，等我同阿康姑娘見咗阿董生之後，一齊翻去啊！喺度等我哋一陣啊嘛。不去啦。你哋做緊啲乜嘢啊？哦，我哋喺度執雞啊嘛。執雞？咩叫執雞啊？即係睇下佢有冇難度，執下佢咁咯。董生，有人揾你。唔該。唔該晒。董生你好，我就係庇護工場歐 Sir。歐 Sir 你好。我同你介紹，呢位就係社會福利處嘅社工康姑娘。康姑娘你好。佢就係我哋庇護工場前任院長文院長。文院長。大家請坐。好，唔該晒，坐。文院長坐。歐 Sir，唔知你今日嚟揾我有啲咩事咧？我今次嚟嘅目的咧，就係想帶阿文院長嚟，想證實一下寧主任當年口頭承諾將庇護工場點樣永久租用俾我哋呢件事啫。歐 Sir，我相信你哋都好清楚，我同發展商喺律師樓用白紙黑字簽咗合同，已經成為咗事實，係唔可以改變。咁你真係唔尊重你爸爸嘅口頭承諾啫？我並唔係唔尊重我爸爸口頭承諾，不過在商言商，我哋好難。你啲生意人開口埋口淨係識得講錢，你知唔知呢一個決定令到幾多弱智人士失業啊？仲有啊，你會令到佢哋覺得喺呢個世界上係冇用㗎。我諗你未免講得太嚴重。我冇。康姑娘，你唔好咁衝動。咩衝動啊？口頭承諾喺法上面都有承諾一種嚟㗎，而且我有人證㗎。文院長啊，唔該話俾董生知啊，當年董浩田點樣將庇護工場永遠租用俾我哋啊？係喎，你講俾阿董生聽嚇。你哋講緊啲乜嘢啊？再見啦，Madam。喺出邊見好啦，喺呢度唔好再見。拜拜。
嘉琪，嘉琪，肥貓，你哋都嚟咗啊？你睇下跟叔跟嬸啊，開心到見到你都唔知講咩好啦。係啊，你阿媽開心到啊，成晚冇瞓啊！咩啊？我唔瞓啊，係因為你老豆啲鼻鼾聲嘈住我咋。咁即係你哋兩個都冇瞓覺啦。係啊係啊。我終於都可以離開呢度啦。唔好望唔好望，你出咗嚟啦，以後都唔會翻入去噶啦，唔好望。係啊，以後唔好再翻入去啦。契爸爸契媽媽。係啊。我契爸爸契媽媽。阿根叔同根嬸咧收咗我做契仔喎，乜我冇話俾你聽咩？好彩啊，我唔係仔啫。契仔咁又點樣啊？係仔啊，咪即係做咗你契弟咯。咁你而家當係我契妹啦。誒，唔好講啦，走啦好唔好啊？好啊，俾我同你拎。你，阿琪，嗱攬過房門先至好入屋噶吓。哦，嚟，雖然走晒，唔好跟住嚟，唔好跟住嚟。得，走，入嚟。哦。嘉琪啊，你快啲沖個涼先啦，湯樣要買咗噶啦。嗱，你咧就要由頭啊洗到落腳，由底就換翻上面，新衫已經買晒噶啦。以後咧你就要從頭嚟過，重新開始。唉，好啦，等我女入去沖涼先啦。你快去沖涼，沖涼。去啦。契爸爸，你唔係話有禮物要送俾 KK 嘅咩？等佢沖完涼先啦。哦，肥貓。啊？你咪講咗俾佢聽。我冇講啊，你話邊個都唔可以講嘛。係啊，佢連我都冇講。肥貓啊，幾守得秘密㗎嚇？係啊，我收埋咧好密係啊。有杯茶先。唔該，契媽媽。使。康姑娘啊，真係辛苦你。誒，唔好咁講啦，根嬸。係咧，阻唔阻你啊？你有事你走先啦。哦，唔阻啊，我今日特登咧嚟接 KK 嘅。KK 出嚟啦。嘉琪。老豆，點啊？中唔中意呢件衫啊？好啊，好啱身啊！你個老豆啊，仲有樣禮物送俾你㗎。係啊，嘉琪，你入嚟啊，入嚟睇下，嚟啊！入去。我哋去睇下啦，好啊。睇下，中唔中意啊？加菲貓，我都話個女唔中意㗎啦，你阿爸唔信，佢話你一定中意喎。係啦，你叻啦。唔中意唔緊要啊，但係你中意咩㗎，咪買個第二樣咯。你肚餓啦嗬？嚟啦，幫手開飯嚟。哦。等我幫手啊。係唔使啊，你哋隨便啦嚇。KK啊，你唔中意加菲貓㗎咩？以前就中意嘅，咁而家咧？而家我中意揾到嘢做多啲。KK 啊，你真係變咗啊！係啊，佢變咗啦，佢乖咗好多啦。以後咁乖先得㗎，如果唔係咧，我打你個囉柚㗎。KK 啊，飲茶啊？唔該。唔使。係咧，又打算點樣啊？讀翻書？唔讀啦，我諗住咧出嚟做嘢，幫輕下阿爸阿媽佢哋都好啊。咁就生性啦。Auntie，點啊？睇過？哇！白咗喎，又肥咗，好食好住咧。唔係，揾到嘢做未啊？未啊，我驚話俾人哋知我香港法院出嚟，佢哋唔請我。唔請咪唔請咯，女仔怕咩啫？最緊要你八字生得正，得閒咧就扮靚啲，揾呢個啱心水就嫁咗佢，享老公福唔使做啊嘛。年紀大都唔怕噶喎，至緊要咧佢細心錫你，有錢俾你使。老媽子啊！最衰嗰間花店咧就啱啱請咗個伙計冇幾耐，佢係鬼咁幫咗我手啊！如果唔係我係炒佢請你啦。千祈唔好添啊 ，Auntie， 揾工嘅嘢咧我會自己搞掂噶啦。我梗係唔炒得佢啦，而家我日日都指意佢噶啦。梗係啦，又唔係行街飲茶。係啦，係啊，我而家要去跳交際舞啊，唔同你講字啦嚇，你慢慢傾啊。好啦，拜拜。拜拜。Auntie 佢啊，成日都咁開心嘅。佢成世人都係咁樣嘅。KK 啊，你揾嗰件事咧，你唔好咁心急啊，我會幫你留意下嘅。好啊。
你扯啊，話明不議價噶嘛。你應該多謝我添啊！如果唔係減咗個零頭，你估一個客會唔會買啦？我賺都係賺嗰個零頭咋，如果唔係你哋點樣出糧啊？哈，自把自為，問都唔問下我。家姐你係老闆，因為我老闆啦，你同我扯啊，即刻扯啊！我實扯嘅，計埋啲糧俾我。聽日翻嚟出俾你啊！我一早想攀佢扯噶啦。師太婆，阿文走咗，我一個人唔掂嘅喎。唔會請人嘅咩？使驚，有錢請幾多個都得啦。阿師太婆啊，請問係咪請人啊？呢份啦，呢份幾好啊！地產公司聘請職員。地產啊，地產有咩好啊？又要帶人去睇樓啊，用不如啊財色兼收啊！唔好啊，好危險啊！咁啊，哎呀呢份啦，辦公室聘請文員，預科程度英文要良好，我哋個女都中意喎。係咯，搵嗰份啦，搵嗰份啦。呢個科機台啊！做 call 機台，call 機唔好噶，好複雜啊，講埋晒啲唔三唔四嘅嘢，粗口爛舌唔好。呢份又唔好，嗰份又唔好，就揾啦。嘉琪翻。嘉琪，點啊？見成點啊？唔緊要啦吓，慢慢嚟啊！嚟，我哋再揾過。呢度有好多。老豆阿媽，我揾到工啦！嚇？你揾到工？哎呀，整蠱我哋！揾咗份咩工啊？喺間鞋鋪度做 sales 嘅。咁要幾錢一個月㗎？多就唔多，不過都有6000幾蚊，有雙糧同埋有 OT 添啊！咁你又俾心機做啦？我會㗎啦，你哋放心啦。啊，聽朝早咧，我要8點鐘起身翻工啊！你哋記得叫醒我，第一日翻工我唔想遲到。得。啱㗎你，老婆啊，你準備開飯，我落去斬料啊！開飯嚇！小姐啊，對鞋有啲窄啊，嗬？係啊。不如我攞大1號嘅俾你試下。好啊。唔該，你攞個第2對我對啡色俾我啦。哦，好啊，唔該。小姐啊，你要嗰對鞋啊，你試下睇下啱唔啱？唔該，隨便睇下，睇啱可以試下嘅喎。唔該，我想揾沈嘉琪嘅。沈嘉琪？Miss 啊，我都話喺度做㗎啦。你仲嚟揾我做咩啊？你雖然啱啱發現出嚟啫，但係呢段時間都係監管期，手續上都要證實下嘅。乜佢喺裏邊出嚟㗎？唔係啊。你唔使唔認啦，頭先咁法官講嘅嘢，我咩都聽到晒啊！我哋都係照手續做啫。係，我係啱啱喺法院出嚟，但係我改過噶啦。嚇？個個都有錯噶啦，你咪俾次機會佢咯。佢品性唔錯噶，你唔使咁擔心喎。唔擔心就假嘅。或者咁啊，如果有咩做錯嘅，你俾電話我啊。我走先啦，拜拜。拜拜。